哇！啱啱好達陣啊！終於嗰度啦，係啊！喂，你做乜喺度飲嘢玩電話嘅？唔係拍嘢咩㗎嘛？係拍嘢啊！嚇，拍嘢有咩咁 hea 嘅？咩戲啊？我配合翻今晚嗰個跑會嘅主題咋？嚇！咁今晚跑會主題係咩啊？咪就係 hea 咯！好，大家好，有我 Peter。上完1號 Y 啊！冇錯啦，見到有兩個啦，又係呢個啱 channel 成 Y 撈嘅咩跑會咁巴閉啦。係啊。咁咧，今日我哋嚟到呢度邊度咧？呢度咧就係呢個馬鞍山運動場對出嘅一個天橋位啊。咁啊，貪佢夠 hea 啦，係咪？因為今日咧呢個跑會咧，竟然叫自己做 hea running club 啊！肯定好 hea。即係唔知咩事，即係人哋啲跑會好正面噶嘛，有正能量咁，佢叫自己 hea 跑會，咁啊，梗係叫佢嘅教練同埋創辦出嚟了解下了解下有幾 hea 先生話好。係啊，佢哋嘅教練 Jack 教練。喂，hello，你好，誒，請坐。喂，為咗就你個跑會啊，所以搞個咁 hea 嘅地方啊！喂，嗱，我要平反下先。嗱 hea 咧，其實就唔係負面嘅，係一個態度嚟嘅，係嘛？咩態度咧？咩態度啊？係啦，HEA 啊嘛 hea，即係如果係真係 happy、easy、active，就係我哋 hea running team 啊。哦，咪先，我要暫亂你歌病。嗱，大家係咪覺得 Jack 教練好熟口面咧？唔使懷疑啊，係佢啊，就係佢啊，宋水輝啊，就係佢啊！嗱，宋水輝大家都知愛回家係咪？但係大家唔係好知，原來你都有跑步嘅喎。你點樣由開始跑步到而家做咗教練，就成立埋跑會咧？我反而想知呢樣嘢多啲喎。咁以前啊真係冇乜跑步啊，以前係純粹係因為入行要除衫啊，要掃肌。入行要除衫，係啊，你拍咩戲啊？即係嗰啲掃肌肉嗰啲咧，話要6嚿腹肌啊，要啲體你係香港先生嚟，我係香港先生，係咯，係啦。咁啊，但係嗰陣時都未開始跑步嘅，係跟住哇，即係接觸咗啊，又開始即係要好着重個body 啦，要靚啊嘛，又要6嚿腹肌啊，跟住又要好大個胸肌嗰啲。咁啊，跟住慢慢做 gym 之餘咧，就學跑步，因為跑步就我哋即係減肥啊嘛。咁但係嗰陣時，你係曾經係肥仔嚟嘅，我又唔係嘅，但係你知嗰啲係即係上鏡肥實噃。譬如你咁樣，你其實好標準啦。咁但係你都講出嘅。你都話即係如果你再話要有6嚿腹肌嘅話，咁都要即係可能要將個體脂由10幾% 變咗個幾個 %。OK，係啊，咁啊，所以跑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途徑嚟嘅。咁但係嗰陣時都唔識跑喎，好唔 enjoy 啊！跑10公里，總之可能50分鐘或者1個鐘跑完。跑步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可以個兼容性好大。一個人跑就得，3個人跑就得，甚至乎頭先我哋可能70-80人一齊跑都得。咁但係我哋打波唔係啊嘛，你知㗎啦。即係而家你約啲 friend 打波就係就有個可能又結婚，有啲有小朋友，有啲又要 OT。係啊，年紀大咗出街攞 permit 㗎嘛。係啦，打籃球就係你3個，有陣時又冇人。係。跟住你哇嗰日好開心啦，30-40人嚟，你跟住又係得一個場，你又冇人，好難約喎。咁跑步就冇限制啦，冇限制，即係1個到100個，甚至乎你1000個一齊跑都得嘅。嗱，我感受到你係而家好熱愛跑步啊。咁咩事考埋教練牌，又成立一個跑會先？其實真係一開始好柴娃娃嘅，一班 friend 咁啊話，喂報咗個上年嘅渣馬，咁啊有幾個 friend 就第一次報話，一齊報啊咁樣個喎，咁冇所謂啦，咁我本身都報咗2年嘅，咁啊大家一齊練，咁練下之後，咁我諗住佢哋都係練完就算㗎啦，咁啊跑完個渣馬，點知佢哋話，喂既然都跑開啦，不如我哋 keep 住每個禮拜跑啊，咁啊。跟住開始咗逢禮拜4嘅一個練習啦。OK 啦，咁成立咗個跑會啦，係咪你嘅原意咧？而家呢個狀況，我哋跑會就有少少同其他嘅跑會好唔同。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哋除咗係一個跑會，我哋係一個鍾意跑步嘅人嘅 platform。咩意思咧？就係冇一個特定嘅教練。雖然可能大家都話Jack 教咁啊揾我嚟教，咁但係其實我只係覺得我係一個帶頭嘅人啫。咁而我帶咗個頭出嚟係希望請唔同嘅教練，因為其實喺我自己跑步生涯入邊咧，亦都有好多恩師啊。你可以學下呢邊，學下呢度，咁跟住大家合翻埋嘅時候，係啦，即係咁呢個咧，我話正想問有個疑問就係。頭先你嗰個都啱嘅，我覺得好好嘅。但係咧另一方面就係嗱，每一次都有唔同嘅客席教練，咁每個教練都有自己嗰套噶嘛。離開嘅嗰啲同學仔會唔會上次嗰堂咧邊個教練就話咁樣喎？咦，今次呢堂嗰教練佢又話咁樣，佢哋會搞到好亂咧？究竟邊套先啱啊？同埋開
可能對有啲初學嘅跑者，佢未必咁快識得知道究竟邊一套係啱自己，咁咪好混亂咯，會唔會咧？我就係中意有呢種混亂，係即係其實有陣時學嘢就係要用腦啊，即係唔可以話永遠就係我哋都係叫你提腿，你係提腿啦；叫你做 A skip， 你做 A skip。每一個教練都有唔同嘅表達，或者有佢哋自己嘅理論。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如果嚟跑會嘅人係大家一齊去研究呢樣嘢，而唔係話我俾個答案你，大家一齊去研究，咁先係進步對我嚟講。我中意你呢個講法，你呢個態度咧係反填鴨式教育嘅，係嘛？即係唔係我俾你食乜就食乜。你都要自己用腦諗下有咩好食嘅，係嘛？冇錯，因為其實無論而家你話香港嘅跑會又好，甚至乎大家睇 YouTube 啊、睇 IG 啊，所有嘅 post 都有好多人教你點樣跑步。咁但係你唔可以話睇完呢個我就去跟佢學。你一定要有自己嗰個思維，你要有你自己個批判性喺度究竟佢講嘅嘢啱唔啱自己用咧？咁呢個我覺得反而就係點解我哋咁 hea？就係第一我哋 hea 就係話我哋 happy 啊嘛，同埋於是一定要，我覺得跑步唔一定係好 harsh 嘅，即係第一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唔係嚟做世界第一。我最中意聽呢啲。係啊，我最中意就係身體健康。係啊，唔好嚟到跟住同我講我要10B啊，即係未跑過步就話我想試下跑4分P。sorry， 咁我唔啱你。最尾跑步都係追求就係一班人開開心心，即係個原意有陣時我哋可能忘記咗。哇，好好啊！我哋今日咧認識咗宋水輝嘅另一面啊，即係一個對跑步好有熱誠、好有睇法嘅一位跑步教練。好嗱，頭先都講到咧，即係呢個 Hea Running Cup，即係唔辛苦嘅，開心嘅。咁好，我哋今晚咧就揾試跑完1號，我即管試下宋水輝呢一個 Hea Running Cup 係咪真係咁開心？得嚟又唔 hea 咧？好，呢位就係今晚嘅客席教練 Jordan 教練啦。你好，我係 Jordan。咁我第一次過嚟呢度馬鞍山運動場嘅，咁亦都見到好多人好開心。哇！呢個 Hea Running Club 成立咗幾個月啫喎，咁搭馬嘅真係唔簡單喎。講一講今晚嘅 program。頭先講過啦，今晚我想大家其實 feel 多啲自己嘅身體嘅，講個體感嘅，即係 feel 下自己用緊幾多成力，了解自己究竟點樣去分配體力啦。咁我哋今晚要做呢個 program 咧，我哋做 5 leg 嘅，先做3分鐘快，2分鐘慢，就會做2隻嘅。之後我哋就會休3分鐘，跟住之後我哋就會做2隻2分鐘快，2分鐘慢，之後再休3分鐘，跟住就做2隻1分鐘快1分鐘慢。一開始3分鐘快嗰陣時咧，其實我係想大家試下可以用6-7成力呢啲位咁樣去嘅，即係其實我哋比輕鬆跑試下再快少少嘅啫。第2格嘅2分鐘快咧，咁我想大家試下可以再俾多少少力嘅，譬如話自己其實我依家咧比頭先係用多咗力嘅，咁咪跑快少少，做2隻啫。跟住之後再做1分鐘快1分鐘慢啦，咁咪就做少少好似衝刺跑咁樣嘅。我想問，如果3分鐘快嗰個快係即係跑完之後係要個感覺係點咧？一開始我覺得大家試下攞個感覺先，比輕鬆跑快少少一個 pacing 嘅。2分鐘快2分鐘慢，嗰個2分鐘咧，我喺你隔離同你講1-2句，其實你可能會答到我嘅，但係其實你都唔係好想傾偈㗎啦。都幾多同學仔一齊衝啦！今日佢成班一齊衝嘅感覺會係點咧？拭目以待啊！千軍萬馬。身體感覺係一個好主觀嘅嘢嚟嘅，係需要就係透過自己跑步嘅經驗啦、理數啦，咁樣去了解多少自己嘅身體。關於嗰個體感嗰樣嘢咧，我想問多少少嘅。咁嗱，我所認知頭先你所講嘅體感就係，即係可能你嗰晚覺得攰啲嘅，咁可能就係量力而為啦。即係我諗簡單講。咁如果長期都係靠體感去練習嘅時候，咁咪唔知自己幾時可以進步咯。因為我哋有時要好聆聽身體，如果好攰或者身體有信號嘅時候，其實我哋要好誠實咁樣去面對個身體。有機會你 push 出太多咧，有機會係更容易受傷。跑步嘅時候，有好多時候都會攰。咁其實我哋跑步唔係話一定攰就一定要停，但係我哋要衡量呢樣嘢，要將呢樣嘢列入為一個考慮嘅因素。咁如果但係對初學者嚟講，佢點樣衡量嗰個攰係應該繼續定應該停咧？其實呢個都要有少少經驗。如果純粹係一種攰係好眼瞓，可能翻完工我唔想出嚟，咁呢樣嘢咁其實就可以透過稍微推自己少少，自己去出嚟做運動啊。呢樣嘢其實可以改善到自己嘅心理質素嘅。喺我身邊呢位咧
阿星哥啦，好多人都識啦。喂，星哥又見到你喺度嘅，係啊，點解嘅咧？呢度好玩啊嘛，係嘛？係啊係咪夠 hea 先？夠氣啊 ，happy。easy and him。其實呢個跑會有啲咩吸引先？因為主要佢就係冇乜壓力啊，就算你初嚟，你都可以有啲得着，因為見好多啱啱嚟嘅朋友，之前又可能跑400、800都跑唔到，而家已經可以跑到輕跑都跑到5K， 有啲甚至可以跑10K， 只係可能係半年時間，可能個氣氛帶動咯，因為呢度有4分、5分、6分、7分、8分，無論你想跑咩 pacing， 都有人跟住你一齊跑。咁你咪覺得輕鬆咯，同埋冇壓力咯。咁你跑下，自然就會越跑越進步。我見你好犀利喎，係咁跑，係咁講嘢，唔使停嘅。你都係啊，你影住嘢都，你影住嘢都得啦。咁我哋啱啱跑完，呢有2分鐘，2快2分鐘慢啦，睇先。Cam 2嘅話事人 Toby 啊，點解要參加呢個 hea 跑會咧？因為呢個跑會就出名 hea 就啱我啦。唔係嘛？嗱，老老實實啦，你同呢一個 hea 嘅跑會有啲咩關係先？最主要就係因為呢個跑會教練係阿 Jack 啊，我好朋友嚟嘅。咁難得佢逢星期4都落嚟陪我哋大家一齊跑，咁所以我哋就撐佢啦。每個星期4都嚟撐佢，陪佢一齊跑啦。嗱，呢個跑會咧個名係叫 hea 啊。但係原來咧，即係有啲唔 hea 嘅，但係當然我係屬於好 hea 嗰個啦。咁但係好開心嘅，我哋越嚟越多人去參與，咁咧大家好開心咁跑。準備咧開始呢個1分鐘快最後一隻啦。真係完全冇跑過步，同埋我係唔中意跑步嘅。我要用埋唔中意跑步嚟。唔中意跑步 ，OK， 呢個跑會個名叫 hea， 吸咗你入嚟啦。咁有乜嘢令到你由唔中意變咗中意咧？我諗第一件事咧，即係我諗做運動好多時會容易受傷。咁呢度咧由0開始咧就話俾我聽，點樣唔好受傷添。同埋好得意喎，間唔中咧阿教練咧，阿 Jack 教練咧又有一啲邀請唔同嘅即係好專業嘅客席嘅教練，客席嘅教練，哇 very good 啊，好有新鮮感啊，好有新鮮感啊！即係每兩次又唔同喎，每兩次又唔同喎。咁呢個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幾有趣啊！充實啲快啦，終於，最後都有啲強度啊，估唔到，都 OK。呢個跑會有啲咩吸引到你過嚟咧？首先當然係免費啦。第二咧就係咧呢度咧好多唔同嘅朋友，好冇門檻咁樣一齊去玩。係喎，呢度好似百鳥歸巢咁喎。冇錯啊，即係無論你有冇跑過步，或者你跑咗好耐步，只要你係中意嚟跑步，都可以參與呢個跑班咯。我覺得呢個跑會咧就好得意嘅，係佢好似吸引到即係各門各派啊，或者係唔同跑班嘅同學仔一齊嚟都跑喎。係啊，佢有啲咩吸引到唔同跑會嘅人都 join 佢咧？我個人覺得可能唔多唔少都因為有演藝人員喺當中。明星效應，明星效應一定有㗎啦。但係我覺得比明星效應更加重要嘅就係嗰種嘅凝聚力咯。即係大家嚟咧，真係好似一種咧舒壓啊、減壓啊，即係可能返完一日工啊，跟住嚟到呢個地方咧，會感覺到哇，真係嚟去 relax 嘅，係啦。雖然都係會練嘢，但係大家都係會彼此嘅去鼓勵啊。咁大家即係就算唔識嘅同啲跑友，但係都會互相講加油啊咁樣咯。係。Okay. 啊，其實嗰個明星效應，你會唔會係其中一份子咧？絕對唔係啦，我係倒米效應啦，好冇？好辛苦地咧完成咗今晚嘅 program 咯喎。係啊，我見你好搏命喎。好攰啊，真係。你係咪好愛跑步先？我本身唔中意跑步㗎。又唔中意跑步，咁但係點解都要加入呢一個跑會咧？俾佢嘅名呃咗 hea？係啊，我以為好 hea 啊。其實係 Jack Sir 邀請我嚟嘅，咁我本身我跑步咧，我都係自己跑下，我都係 hea 嘅。咁但係入到嚟咧，我見人跑得好快㗎，唔係㗎，俾個名呃咗啦。咁我自己嘅目標咧，我嚟緊跑半馬嘅。點解無端端會想跑半馬咧？因為我覺得跑步咧其實係都幾舒壓嘅。咁我本身做開瑜伽啦，咁我覺得跑步其實我本身好討厭啦，但係其實係 meditation 一種。
好多跑步叻嘅人咧，都話佢當初係唔中意跑嘅喎。係啊，你點解又會由唔中意變咗中意咧？我覺得見到自己嘅進步好開心，因為我一開始係報10K 比賽啦，咁我10K 又跑得OK 嘅，跟住慢慢進步，跟埋 hea 跑咧就更加進步大啦。因為我哋平時會加操嘅，即係有時禮拜同禮拜4喺度跑啦，我哋禮拜6咧就會凌晨朝早5點幾開始去跑馬地加操。我咧留意到咧有一樣好奇怪嘅嘢，咁咧我所知咧呢個 hea 嘅跑會咧就成立咗咁幾個月啦，半年都冇啦。但係我今晚眼見咧都起碼60-70人喎。你覺得呢個跑會到底就知乜嘢？即係咁短時間內吸引到大家都嚟參加咧？其實係啊，我覺得係凝聚力好高咯，同埋佢哋係真係好熱心教，因為每個禮拜都係一個好專業嘅教練教我哋去跑啊，做下熱身啊，做啲 drills 啊。其實自己練咧好難有咁大進步，跟住有啲隔離嘅好勁嘅跑得快過你咧，你又會好。但我懷疑呢個跑會係咪多靚仔靚女咧？都係。係嘛？都多靚仔靚女都多嘅。嗱咁啊嚟緊你又參加半馬啦，即係有冇一個目標話諗住自己用咩時間完成啊？我覺得第一次參加攞啲經驗啦，同埋感受下嗰個氣氛啦。咁我目標係2個鐘頭10分鐘，唔知得唔得？咁你覺得 hea 跑會可唔可以幫到你達成呢個目標咧？梗係可以啦，我哋再加操。哦 ，OK， 好。我每個禮拜4都好勤力見到你㗎啦。好，咁我預祝你成功啦！好啦，多謝你。三馬見。你估可唔可以傾幾句偈咧？可以。好，我哋就咁樣嘅狀態傾偈啊。係。好搏命喎你。係啊，因為其實好多都好勁啊！跑步我覺得好得意就係又係對自己嘅一個挑戰，但係又係一班人嘅挑戰，嗰個感覺好正。其實頭先我冇諗住咁搏命啊，不過其他人推得太快啊，跟住我都唔好意思爆尾，所以就同佢哋一齊跑嗰個。我覺得跑步嘅樂趣喺度咯，當然有世界冠軍，有人跑10V，但係跑步我自己嘅樂趣就係一班人可以開開心心，同埋做到自己好嘅成績，呢樣嘢對我嚟講就好足夠啦。可能由我哋10幾個人到而家，可能我哋每個禮拜 keep 住有70-80人，我都成日要 remind 我自己，究竟我自己初心係咩呢？我初心其實好簡單，就係想一班人開心咁 hea。咁呢個就係點解我會想請唔同嘅教練嚟。其實有陣時我哋除咗請一啲跑得好快嘅教練啦，我哋會請一啲物理治療師。係啦，咁因為好多時我諗大家跑步最 concern 嘅就係我跑到腳痛。我自己讀教練嘅其中一個原因咧，都係究竟係咪跑步會令到你腳痛嘅咧？咁我都find out咗，就係我而家都可以好肯定就係唔係嘅，即係如果你跑得啱嘅話咧，係可以長跑長跑嘅。而家呢個狀態我哋出咗身汗，跟住哇好舒服啊！係咁，所以亦都希望就係大家對呢樣嘢唔好驚咯。好多人都話：我以前跑步㗎，不過而家冇跑咯。點解？膝頭哥痛咯。係真係好多人都係咁講，根本未嘗試過跑步嗰種喜悅。好，今晚呢一個 hea running club 又拍攝完成啦。係啊，飲杯先，飲杯先。嗱，次次都你講先，今次我講先。好啊。咁咧，我咧幾喜歡呢一個 hea running club 嘅。咁啊，當然啦，即係裏邊又多靚女又多靚仔，都係賣點之一啦。咁啊，但係咧，其中一樣好喜歡咧，即係頭先大家聽到我哋個開頭嘅煙草宋水輝，佢嗰個理念咧，我覺得好正㗎喎。尤其是咧，我最喜歡佢講嗰一句係咩咧？即係坊間幾多跑會啊！即係如果我去到你個跑會，我同你講，喂，我想做10V，通常啲教練，我幫到你咁樣，佢唔係喎，唔好意思，你想做10V啊？唔啱你。即係我覺得咧，佢呢一個 hea running club，除咗個名啊，
係賣點之外啊，其中一個賣點係為啲新入坑嘅跑友而設啊。因為咧，其實咧，即係我自己都有跟跑會啦，咁我都有啱啱開始學人跑步嘅階段啦。其實咧，當其時你一聽到跑會或者跑班呢啲詞咧，係會好驚有壓力㗎。即係因為即係你聽到跑班咧，即係要去訓練啦，哇！訓練咪好辛苦咯，哇！啲跑到死咯。咁但係咧，呢個 hea running club，首先個名係改得好啦，你一聽到以為真係好 hea 咁啦，係咪先？咁當然啦，佢又唔係話真係 hea，但係咧，其實咧，佢又俾到嘢你，但係俾啲嘢你咧，又不至於令你驚嘅喎。即係譬如今晚嘅 program 咁樣，哇！佢做啲熱身啊，嗰啲動態熱身做咗成個幾鐘，跟住跑嗰個 program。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辛苦，同埋咧我最中意嘅咩咧？佢係冇分 A、B、C、D 組嘅喎，自己有配速。冇啦，全部一齊跑，咁全部一齊跑，有嘅好處係咩咧？即係你唔會覺得有勁同唔勁之分啊！大家一齊跑啦，即係我跑到幾多咪係我嘅時間，即係你快過我幾多，即係揾啲附近差唔多配速。係啦，嗰件事咧又真係製造到一個冇壓力嘅狀態喎。呢一啲冇門檻嘅跑會咧係好啱，即係新入坑嘅跑手喎，好好喎，我覺得係。我覺得咧，如果我係一個新入坑嘅跑手，我都會揀呢個跑會咯。因為我記得咧，我初即係做新手嘅時候啦，淨係做熱身咧都做到喘氣嘅。因為其實對於新手嚟講咧，淨係熱身嗰 part 做完已經想放學啊嘛。係啊，係真係好辛苦。譬如話，你可能唔好睇少做嗰啲 juice 啊，或者係做好多嗰啲彈跳嘅動作咧。如果嗰個教練係真係認真咧，即係佢唔係排隊咁樣逐個過去啦，可能佢每一個人都要跟住去咧，而且嗰個節奏咧係又密又快嘅咧。對於一個新手嚟講咧，其實都係幾吃力同埋幾講行嘅，同埋而且咧一啲節奏密集又快嘅一個衝圈嘅 program 咧，對於一個新手嚟講咧，好快就會放棄啦，或者係會質疑自己嘅能力啦，同埋都好容易會有嗰一種無助，好容易被打沉啊，係啊，即係如果你唔係追求即係咁練快啊，或者係咁練某啲速度啊，或者係要某啲位有突破嘅，咁我覺得呢個跑會其實就好啱嗰一種類型嘅跑手嚟選擇咯。即係我會用好貼地嘅呢個跑會嚟形容呢個跑會啊。近呢一兩年其實好多人佢跑步真係可能為養生，為想健康啲乜都好啦。其實好多人好基本嘅要求嘅就唔係話要做咩時間，求健康嘅就係咁。我覺得呢啲跑會好啱呢一啲人咯，我覺得係。即係起碼我會好中意先啦。即係我入到去咁冇壓力。你咩時間咪咩時間咯，咁佢又會教你點樣唔好受傷，又教你跑姿。咁至於究竟你想達成一個乜嘢嘅完成時間咧？咁其實真係我覺得你自己咁大個，你只可以諗噶嘛。即係我覺得佢講得好啱嘅嗰樣嘢咧，就係你要有一個獨立嘅思考。啱啊！就算係你練到好高階都好咧，係你自己先知咩方法啱你，同埋你要喺唔同嘅方法入邊鑽研一種方法係淨係啱你自己嘅身體。咁我都覺得佢呢個信息係都俾到一啲可能資深啲嘅跑友都俾到幾好嘅意識咯。同埋咧，即係我最初咧，即係如果阿 Jack 教即係宋水輝聽到，希望唔好介意啊。初聽到呢個跑會都係佢創立嘅，因為我會諗，都有啲明星咁啊，搞啲 side project 嘢咁玩下咁樣啦。頭先聽佢講完又唔係喎，佢真係佢對跑步呢樣嘢係有睇法同埋係有一個見解嘅喎。係咯。即係而家好多，即係唔好意思啊，得罪晒啊！好多明星見到跑步可以增加人氣，咪走去跑步嗰啲好多啦，係咪先？即係得罪講句都係咁講㗎啦。不過但係宋瑞輝唔係喎，佢真係有睇法㗎喎。譬如每一堂叫好唔同嘅客席嘅教練嚟啦，咁我以為都係即係啲機密嘢啦，又唔係喎，佢又解得通喎。呢個跑會呢個其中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見到好多其他嘅跑會嘅人都會裝呢個跑會㗎喎，即係佢吸引到大家嚟呢個跑會玩㗎喎。有唔同跑會嘅 fans 咯，唔容易啊做到呢樣嘢，我覺得。可能你一路裝其他好辛苦嘅跑會，再裝呢一個跑會要 relax 下咁咯。都係一個 approach 嚟嘅。幾唔錯啊！呢個雖然叫 hea running club 啊，唔 hea 㗎喎 ，OK 㗎喎，有心有力，但係又唔會嚇怕你咁樣咯。都幾正氣。係啲人幾好嘅，係好正氣。咁啊，雖然即係短成立咗半年都冇啦，咁但係頭先大家見到啦，即係參加人數都唔少啦。咁同埋又真係幾開心嘅成件事。咁啊，所以都幾值得推薦啦，尤其是
啱入坑嘅跑友嚟感受下，嚟開心下，嚟玩下。正如頭先大家聽到阿宋水輝講啦，佢目的唔係要令你勁啊，佢想大家嚟開心跑下步啊。呢啲咁純粹嘅理念咧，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個 hea run 級咧好啱大家，即管嚟試下，唔使錢嘅，留意下咯，作為咪見到自己啱嘅教練都去上下。同埋呢啲唔使錢嘅跑會其實好好啊，即係你覺得好玩咪嚟玩咯，唔好玩咪唔好嚟咯。咁啊，好 hea run 級好嘢呢個，大家又可以試下。好咁啊，講到呢度先，下集再見，拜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comment subscribe，喜歡呢條片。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我冇啲咁嘅 friend 嘅喎。咁如果你啲 friend 唔中意咧，爆佢咯。咁如果唔中意咧，講乜嘢啊？ sorry。